Hello，大家好。咁我哋何文田有個新盤開箱啦。嗱，咁就管理處要求啦，咁就貨 lift 一路去到單位，咁啊做好晒保護噶啦。今日就過嚟做保護啦。嗱，咁廁所門封咗啦，嗱，廚房呢度封啦。咁呢一度咧就何文田如一嚟嘅，咁佢個樓底咧好高嘅，咁啊接近有11尺幾、12尺噶啦。咁啊最適合就做閣樓嘅。咁如果呢啲環境咧，我哋通常都會用呢啲高纖板去做保護咯。你睇到地下全部都唔係中空板嚟嘅，咁係會特別處理，因為佢需要燒焊，所以全場就鋪晒 MDF 板啦。咁而家睇一睇個設計啦，嗱可以睇到啦，我同事喺度啦。嗱咁呢一個咧閣樓就喺呢個位置嚟嘅。咁而家咧呢一度咧就係我哋望到個窗啦，咁會有一個圓弧。呢一個圓弧咧就石膏板整出嚟嘅，嗱呢度都有個圓弧嘅走廊位，咁啊對應翻成間屋咧呢一個無印風嘅，嗱咁呢一度將來咧就會有個built in嘅凳啦，一個叫做飯廳嘅位置啦，咁啊有盞吊燈，咁而家我哋見到呢一個位咧就係呢一個位啦，呢一個位就係要燒角仔啦，呢度有條伸縮梯上去嘅，咁啊可以睇一睇呢一度咯。嗱，將來就大概喺呢個位嚟啦，我手指指住呢個位啦。咁嗰個圓拱門框咧就喺呢個位置，咁冷氣都要需要改嘅。圓拱門框就喺呢個位置，一路伸延到呢一度咯。呢一度就圓形嘅。咁啊對應翻咧，呢一度都係一個圓弧嘅門框嚟嘅。咁呢度對應咗一張嵌入式嘅梳化啦，即係食飯用嘅餐台就連梳化嘅。咁就喺呢個位置，都係圓弧嘅。咁啊，呢啲位就鋪晒高纖板之後就可以燒焊㗎啦。咁啊，再落嚟咧，去到細房啦。咁細房呢一度咧就係燒焊啦，有個閣樓嘅。咁呢度有個衣櫃，咁就可以咧兩邊用㗎啦。咁啊，可以行樓梯上到去呢個閣樓。咁啊，將來咧就小朋友房嚟嘅。咁可以睇翻我同事嘅設計圖啦。係啦，嗱。呢一度就我所講嘅樓梯啦，呢度上面就燒焊咗一個閣樓啦，咁然之後咧就安全啲，有小朋友我哋做翻個扶手。嗱，咁呢個正面就係咁樣啦，呢條樓梯上去，咁就呢一啲燒鐵架咧就全部都要用拉爆噶啦。咁因為呢一個位咧燒焊咧，咁佢出邊有個大窗嘅落地大窗嘅。咁就鋁框啦，同埋玻璃都會溶嘅。我哋燒焊彈到啲焊屎落去，咁我哋都係用呢一個高纖板去封晒佢㗎啦。咁啊，另外咧呢個位我哋都加強咗保護嘅，咁就用12mm 嘅底板加強咗個保護先。呢兩個位，咁啊有少少電線需要改嘅呢一間房。咁啊再嚟呢一間主人房咧，都係配合翻有一個圓弧啦。咁呢度將來咧有個衣櫃，一個圓弧嘅衣櫃，咁呢一邊望到嘅咧就係層板嚟嘅。咁我哋可以睇一睇同事嗰個設計圖，係啦，嗱呢一個就係我手指嘅呢一個啦，就係一個圓弧嘅衣櫃，就拼咗一個層板喺度嘅。呢度就有洞板啦，可以掛下啲衣物啊、帽啊嗰啲嘅。嗱主人房嘅設計咧，將來會係有一個書枱嘅區域啦。咁背住佢嘅咧就係一張床嚟嘅，咁啊可以望到一個全海景嘅。跟住好啦，再嚟去到呢個位置就係頭先所講嘅床啦。呢一度呢個區域咧就係書枱嚟嘅。咁啊，將來假天花方面咧都會有少少設計嘅，就係一個圓弧啦，呢個位明角圓弧啦，暗角都係一個圓弧啦，呢一邊都係一個圓弧。咁啊，房嘅冷氣咧，因為要配合翻呢一個風格咧，都係需要改位啦。呢一步需要向左移少少嘅。